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今日嘅節目啊！咁啊，家居漏水問題咧，大家都成日都聽㗎啦，好似永遠都解決唔到咁樣嘅。咁啲人遇到嘅時候咧，就話啊，係咪要告人啊？係咪要點樣揾滲水辦啊？咁樣。咁今日咧，我哋就揾咗兩個專業嘉賓過嚟，一位咧就係律師 Kevin， 一位咧就係測量師 Vincent， 就同大家用專業角度去破解一啲迷思，同埋去解釋下點樣可以有效咁樣處理呢啲問題。咁我哋首先就歡迎兩位，咁啊係啦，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喂，遇到漏水問題嘅時候，咁我哋第一步應該點做咧？嗱，通常第一步咧就係好多時啲朋友就揾管理處啊，就即係睇一睇個情況先嘅，即係通常管理處就會上嚟影相或者做個 report 咁樣嘅。咁跟住當然啦，啲即係樓下個戶主通常都會揾啲滲水辦啊嗰啲咁樣，咁嘗試下用佢哋嘅途徑解決呢個問題。咁但係好多時就係例如好多情況，例如樓上唔肯開門啦，或者係樓上整咗都處理唔到，或者冇辦法溝通咧，咁基本上咧都好多時咧就要即係去到可能揾律師啊，或者揾即係測量師開始準備訴訟㗎啦，咁樣。係啦。所以佢哋一開始咧就係揾個水源嘅問題。咁就可能呢個情況會揾物管上嚟，物管係咪會用個機去嘟下咁樣啊？咁樣嗱，坦白講，因為點解頭先 Kevin 講先物管咧？因為通常我哋多層大廈啊嘛，樓上樓下鄰里咧，你平時唔熟嘅，咁揾翻物管公司做一個橋梁，但係亦都係了解下樓下嘅狀況，容易啲溝通啊，呢個好重要嘅。咁第二咧就係話物管公司有陣時咧都佢哋會有啲技術人員啊，容易入到去睇下間屋，喂嗰啲係咪真係有啲滲水嘅痕跡啊？或者佢哋有啲簡單工具都可以同你即時做到啲判斷。嗱，冇需要一開始咧揾隊兵嚟同你搞嘅。嗱，所以咧就揾咗物管公司先做一個初步嘅了解，亦都方便你樓上樓下溝通。了解下，喂，原來我上一次原來早2個月前係真係自己浸過水喎，原來知道下，咦咁有啲事發生啊，咁大家就減少啲誤會先。嗱，去到呢個位咧，如果物管公司都解決唔到或者唔清晰，或者講咗啲理由，樓上樓下唔係好同意咧，咁有機會佢哋就各自各要諗下點樣去揾出自己揾出個答案喎。咁所以咪就需要有啲專業人士嘅參與啦，去判斷下係咪有漏水先，唔好講。係咪水源喺邊？先有冇係漏水先？係咪真係漏水喎？潮濕唔代表一定係漏水喎。咁就如果假如睇到個狀況係似漏水，咁咪就揾下漏水源頭喺邊。咁呢個係專業人士要參與啦。咁有呢個咁嘅事實答案先，跟住可能就要通過 Kelvin 佢哋幫手做下個中間嘅溝通啦。咁所以第一步就係自己啦，跟住物管啦，跟住之後就到可能要滲水辦啦，跟住專業人士啦，咁有一層層可以去即係叫做升級，係啦。可以咁講。咁如果自己觀察啦，嗱，我諗係即係佢會唔會落雨嘅時候先滲水啊咁樣，咁呢啲可以觀察到啊嚇。咁仲有啲咩嘢其實佢哋可以做？會唔會去自己即係建議佢哋不如試下識水啊？又或者即係做啲咩嘢可以做到第一階段嗰個嘅？嗱，我答你，呢個咧就技術嘅環節啦。因為咧嗱，當然啦，頭先你講。我哋漏水咧，或者疑似漏水咧，有機會可能外牆嘅，因為天雨影響，或者咧有啲外牆嘅因素，就唔係直接樓上。咁如果係外牆，一般除非係喉管滲漏，你一眼都睇到嘅。如果唔係咧，雨水講天雨，咁你就睇下同埋天氣有冇關係，出面裏邊係咪特別潮濕？樓上可唔可以做啲測試咧？嘗試下倒下啲水入去啲渠管啦，又加埋色水又好，你加埋熒光色水亦都更容易睇。當然你要知道點用。咁你做肯自己協調到咧，就做咧。咁你就可以下邊睇下，咦有冇真係就揾到個水源啊？呢啲咧就我哋表面比較容易做嘅。當然啦，下邊睇下有冇色水之餘咧，而家我哋都有好多方法嘅。嗱，我哋成日話度下濕度計啦，呢個都係一個直接嘅表面，但係都表面啲。另外有啲就係話用紅外線，因為就度濕度計耐啲，紅外線啊大啲嘅話範圍容易睇。咁呢個都係一個部分嘅睇到。有甚至乎而家我哋用一啲嘅科技就用啲微波㗎啦，微波。但係咧而家微波技術咧都係慢啲。但係佢比較精準，咁我哋嗱呢啲技術都可以做，不過好多時你都去到後期嗰啲就要揾專家啦。係，咁所以樣方法有好多嘅，咁我哋咧逐步嚟咧，咁啊先睇下自己 DIY 識做乜嘢，跟住之後啊觀察嘅咧，盡量就記錄低，譬如同天氣有冇關係啊等等嗰啲。喂，早晚有冇唔同情況？有滴水嘅周期都好有用㗎。個嚴重性啊，好多水嘅，可能就係個喉管嗰個漏水機會都大啦咁樣樣。咁跟住好啦，去到1823啦。咁啊，去1823咧，有啲人就話，搞咗幾年啦，搞唔到嘅咁樣。有啲又我哋試過個 case 咧，就係見住嗰個住戶咧，搞咗幾年，明明我見到隔離嗰條鹹水喉
係嗰個即係應該係漏水嘅源頭。疑似源頭。但係似乎滲水辦唔 check 嗰條鹹水喉嘅喎。即係佢哋 check 喉好似係即係佢哋係有個程序。咁其實佢哋功能係做乜？佢哋個檢查係咪分階段，或者係咪全面嘅？有咩揾佢係啱，或者其實即係應該點樣去利用呢一個公共資源？嗱，我睇咧，因為咧滲水辦咧，佢亦都有佢嘅工作指引嘅，有邊啲位置佢係 cover，邊啲位置就一定唔 cover。以我嘅認知咧，就係你當係室內啦。室內佢就 cover 嘅，例如出到天台啊、外牆啊嗰啲有關嘅嘢咧，佢喺個指引上咧都會話自己咧都應該就唔 cover 㗎啦。即係以我嘅認知。Kevin 講嘅咧就係普遍大家見到個結果就係咁樣好似，但係其實背後都有啲原因嘅，因為咧點解個滲水辦嗰個職能係咩咧？就係食環署同屋宇署啊嘛。咁其實係講緊個環境衞生嘅先。嗱，環境衞生嘅源頭，如果出現影響係咩咧？可能就係話。可能啲排污嘅喉管咧有滲漏，咁就影響個環境衞生啦。咁另外就係話你可能係有一啲有污染嘅成分嘅水，你都可能影響到樓下或者其他環境嘅衞生。咁呢個佢就係佢哋呢個嘅職權範圍啦。嗱，所以有啲頭先阿 Kevin 講，喂，戶外嘅都未必睇。呢個現實就係結果係咩咧？雨水一般都唔會造成污染啊嘛。係嘛？當然影響你，啲灰甩晒，梗係你自己對自己都有滋擾，但係就唔係去到個環境衞生嗰個角度。所以咧，其實就佢哋去到水喉漏水，如果食水喉都係冇環境衞生影響啊，係咪？都係影響你，可能長遠影響結構，影響你室內嘅使用。咁所以呢個位咧，佢哋就唔係佢嘅主要職權。不過佢就會睇，如果出現水喉漏水，有機會可能轉介俾水務署去處理啫。咁所以我哋都知道，佢哋會有啲跟進、有啲轉介機制，但係。係咪佢正真嘅權力咧？我哋要搞清楚，會唔會影響環境衞生？嗱，佢哋咧有陣時咧啲報告啊，因為去到某個階段咧，都會講話啊，我哋嚟咗幾多次嚇，嗰個天氣係點？即係佢都會有啲記錄，但係佢未必係去到即係佢唔會搭個棚喺出邊去噴水咁樣樣。咁但係咧，可能佢都會即係叫做都會喺佢個流程範圍內去做一啲排查。咁就跟住慢慢就可能升級，見如果仲係未解決到喎，又再升級。咁佢哋過程之中有陣時都會話會再揾人去委託去驗嘅。但係我哋見到有陣時即係會有兩個問題啦。通常俾人詬病就係驗唔到，但係其實我明明覺得係樓上喎，係咪之前驗唔準咧？即係點解佢驗啊驗唔到？咁係咪代表樓上冇漏水咧？即係值唔值得再揾專業人士去復檢咧？最困難咧，即係喺法律嘅角度咧，即係喺個即係啲案件懟上去法庭審咧，嗰個法庭咧佢會一開頭咧就會擺重一個觀點，就係話樓下漏水就並非必然樓上就一定係個源頭。佢每一個判案咧都係會開頭自己提自己一詞嘅，因為即係驚俾人上訴啊嘛，即係咁樣，即係所以咧焗住都係要樓下。證明係咪真係樓上漏？雖然即係可能測量師會用好多唔同嘅方式，就算例如樓上唔肯開門，可能用一啲排除法啊等等嘅方式，去到嘗試縮窄一個漏水嘅可能性嘅範圍。咁但係嗰個問題就係，正如你所講，有好多人我樓下漏水係咪一定係樓上咧？咁滲水辦佢 check 嘅嘢，佢都有指引，就係話如果佢用盡佢職能上嘅方法。但係當然呢個方法唔係全數嘅方法啦。咁坊間其實類似驗漏水嘅方法，可能有9種、10種或以上嘅。法庭亦都接納唔同嘅方式嘅。有時即係無奈地講，有時真係兩邊鬥多嘅。咁可能有時真係多佢嗰兩樣，咪就係揾到咯。我測5樣，我揾唔到，竟然原來係第9種、第10種嗰下出到嚟，咁就法庭都會相信㗎咁樣。滲水辦佢都講咗，就係話，如果佢真係用佢嗰固有幾種方式揾唔到，佢就 close file 㗎啦，佢焗 close 嘅。咁啊嗱，咁好多人咧去到某個位啦，就發現搞唔掂啊，跟住就諗住揾公證行啦咁樣。咁我哋而家知道啊，原來咧其實係睇下佢用咩方法，即係唔係話一定係揾邊個，而睇下佢係咩人揾咩方法咁樣。咁而家出邊除咗公證行，仲有啲驗樓師啦。嚇，咁佢哋有啲就會話佢有啲咩機啊咁樣啦。咁其實佢哋去揾即係公證行啊、驗樓師啊，或者一啲專業嘅人，其實佢哋要考慮啲咩嘢？你哋建議佢應該即係點樣做先至係好嘅一個流程啊？嗱，以我哋認知咧，如果去到滲水辦啊成啊，即係過埋滲水辦都搞唔掂咧。情況都好唔理想㗎啦，即係已經根本上大家都搞唔掂。好多時咧，佢再下一步咧，好大機會咧都係一啲
法律程序或者係預備法律程序嘅一個功夫嚟㗎啦。咁喺我哋嘅角度，例如如果即係大家有機會去參考啲案例嚟講咧，法庭所接納嘅兩種專業人士去到協助個案件咧，就第一當然就係律師啦，呢個一定係㗎啦，因為要律師先可以帶到個案件出嚟啦。除咗小額嗰啲 case 之外，另外一樣嘢就係測量師啦，或者一啲專業嘅人士，即係攞住啲專業人士嘅銜頭咧，嗰個法庭咧就會當佢係專家證人。去到處理嘅。嗱，我又補充下，其實咧 Kevin 講得好重要咧，因為呢個係滲水，滲水係喺建築物嘅滲水啊，我唔係架車漏水嚇啊，架車漏水我作為建築測量師咧，我都唔識搞嘅。但係建築物嘅滲水問題咧，我識喎，因為我係檢查樓宇安全係樓宇嘅醫生嚟㗎嘛。咁我哋亦都有個專業嘅培訓，所以有政府或者我哋業界嘅呢個認可嘅專業資格喎，註冊測量師咁樣。咁呢啲咧就係政府我哋相信呢啲人士有嗰個基礎同埋識判斷嘅能力，同埋個可信性。所以咧點解就話揾專業人士、建築專業人士嘅建築測量師？當然我哋做咗好多。頭先你講其實嗰啲所謂嘅公證行，公證行咧我哋其實咩名對我嚟講冇所謂嘅，最緊要你想停去做報告、做勘測、判斷嗰人，佢有冇呢個建築專業嘅資格？法庭係咪認？呢個名嚟啫。你如果某間公司請咗好多建築測量師，咁嗰個建築測量師嘅係最重要，唔係嗰間公司名。係啦，都係出個建築測量師個名嚟嘅，唔係嗰間公司名，所以唔重要㗎。問題就係你叫你自己做乜嘢師都得，但係你係咪有呢個資格？重要㗎，所以千祈唔好俾人哋誤導咗。咁即係譬如喺一個 case 裏邊啦，咁佢又有結構問題，又要計下個賠償，又要咁咪要好多個工程師一齊簽名。唔係工程師嘅，你睇下有冇滲水咧，揾建築測量師先啦。嚇，或者係一啲嘅樓宇嘅問題咧，一般咧其實建築測量師係做得晒有餘㗎啦。不過去到一啲位可能滲水咯喎，影響啲結構，可能啲鋼筋係爆晒啦，石屎又爆晒啦，鋼筋係生晒鏽咁樣。咁可能會唔會去到再進一步判斷啦？呢個結構風險大唔大？會唔會好似做到如果做維修修補嘅啫？哇！影響到結構修補又如何處理？去到呢個專業，呢個好喺個整體嘅技術範圍裏邊有一個更專嘅部分，可能我哋就要揾個結構工程師協助我哋睇呢個問題，揾出個位。我除咗止漏水、防水解決，咁我哋點樣修補翻個結構咧？咁呢啲咧，可能先會有機會揾多幾個我哋叫專家啦。如果唔係，未必要太多嘅，所以唔可以話千祈唔好一次一個兵啊。因為費用我哋都要幫個客管理埋嘅。咁例如一啲可能表面望落去係例如低過75,000蚊，好多人都知小額嘅 case，咁應該正常就唔會要工料師去 check 數啦。即係可能客人揾幾間嘅報價，俾個法庭做 reference。其實已經可能已經足夠俾個官咧去到認為呢個維修係幾多錢嘅。咁但係當然啦，漏水嘅源頭咧，法庭咧就算咩類型嘅案件咧，到現在嚟講咧，都好依賴測量師去到做嘅，因為真係法官都係律師讀上去嘅啫。正常嚟講咧，係唔會有個律師咧無啦啦咧就話去到測量法律雙向咁有能力，就算係，因為根據法律嘅要求，佢都要中立。係啊，佢都要中立，同埋咧，亦都要參考呢個報告嘅。冇錯。咁所以正常嚟講咧，喺個法官嘅角度咧，佢一定要呢一個咁嘅測量師報告，而唔係公證行報告啊，係測量師報告。佢係信寫嗰個人個專業，就唔係乜嘢人揾佢寫。佢真係咩啲講句，普通一間裝修有限公司幫佢攞都得㗎，最緊要背後寫嗰個人係咪可以上法庭解釋得到，合理合邏輯地解釋得到成個報告，咁個法庭就會 buy 㗎啦。所以係咪個 case 去到你哋嗰度嘅時候咧，就睇下個 case 係牽涉啲乜，然後就揾個邊一個上去？你可以咁講，因為喺我哋嘅角度，一個預備法庭嘅案件咧，基本上我哋要 sell 嘅就係個法官嘅啫。我哋知道佢要乜，我哋就只可以用呢一度。你用啲 extra 嘢咧，係浪費客人嗰個律師費之餘咧，亦都個法官亦都會批評啊！佢話你揾到啲咩人上嚟啊？一句都話你都唔適合就踢走佢嘅。咁除咗頭先阿 Vincent 所講啦，如果係一啲關於數額
嘅 case，我哋亦都可能會揾啲工料測量師啦，直頭就計數嘅人嚟嘅。咁賠償金係啦，即係工程費係乜嘢咧？係啦，呢個就工料測量師。咁所以例如喺我嘅角度，客人揾得我，其實係我就冇試過又彈翻去公證行去到做嘅，因為我咪直接揾一啲法庭需要佢嘅人咯。因為法庭係對於即係一啲專家證人咧，佢哋要求佢哋咧係一個公正，同埋咧根據佢嘅專業，因為佢孭住佢嘅專業，法庭首先會 check 咗，即係喺法唔係話叫 check 嘅，即係法庭嘅角度，佢覺得呢個專業係信唔信得過？係啦，係 OK 嘅，係喺佢嘅角度係因為法官當然啦審過好多案件啦，咁佢接受佢嘅基本上就係喺個法律嘅角度就係律師樓委託就已經完㗎啦。咁佢喺成個過程裏邊去 advise 嗰個客人即係要點樣做啦，跟住安排人手上去啦，一成個嘅法律服務咧會唔會好貴咧？嗱，當然啦，我哋如果係被漏水的一方，我哋基本上咧就係一啲實報實銷開支咧，當然咧都會通知客戶啦，就係例如啲測量師報告費啊等等啦。咁基本上咧，我哋嗰個想法咧，要幫到客人咧，就係喺我哋要向佢索償嘅時候，我哋會向佢索償埋我哋嘅律師費嘅，即係話肯定就係你唔啱㗎啦。咁我哋最後確認咗你有個責任啦。例如個維修費或者復修費係20萬咁樣，咁正常法庭接納咗呢個數字為合理咧，你就要賠20萬俾即係樓下嗰個業主啦。同一時間，因為有法律嘅案件，我哋係可以向你索償埋我哋個費用嘅。例如我哋費用係幾萬蚊又好，更多又好，成個法庭更多又好，我哋會向你要求索償埋，要求法官或者法庭評定埋我哋合理嘅律師費幾多，就索償埋你。因為個責任一路會排除咗出去，或者叫做將個責任有個完整記錄，咁嗰個嘅檢查嘅費用啊等等，可以攞得翻嘅機會應該都爭好遠。應該咁講，如果係責任上法庭係認為樓上係有責任，或者唔係樓上啦，認任何另一方啦，揾到個責任人啦。係啦，有時我哋都告過大廈業主立案法團啦嗰啲咁樣啦。咁如果責任已經確認叫勝訴嘅話咧，你嘅維修費或者你嘅費用，我哋亦都有一啲非維修性嘅費用嘅項目，例如頭先所講，你滋擾咗我咁耐，我有一個一般性嘅賠償，即係話哇，你咁樣我整翻我，你件事搞咗我5年4年，有個精神嘅影響，雖然唔係叫精神嘅影響，係叫一般嘅賠償。咁呢個嘅數額咧，其實亦都係法庭會判定。咁正常嚟講啊嚇，樓上有個物業有個業主，好難咧就係唔會賠俾你嘅，因為如果唔賠俾你，你咪可以釘佢契咯。咁如果佢話永遠唔賣，咁就如果你嗰個賠償數字去到一定嘅物業嗰個價值嘅程度咧，去到誇張啲講，我申請你賣樓而攞翻嗰個賠償金都仲得。咁當然呢個好多時啊，我哋基本上就揾到對方傾，對方知道自己唔啱嘅話咧，大家都唔即係去到某個位，佢哋都驚啊！法庭見，係啊，因為我哋筆數係可以好龐大，但係我哋唔係話夾硬要整，但係你逼到我要咁樣，你都唔聽咁就係咁樣。我拍門2次啦，我揾個律師揾過你2次啦，出個信你都係唔開啊！咁你中間呢一啲費用或者係呢啲咁嘅纏繞你嘅影響，你話到俾法庭聽呢件事煩咗我幾耐？咁佢哋會量化翻呢件事嘅法庭。樓上唔合作嘅時候咧，就係你出手嘅時候啦。嗱，通常去到揾到我哋，點解我哋即係律師有個角色咧？就係萬一真係處理，我哋要預計有可能法律程序，即係我哋要諗到 worst case 咁樣。但係中間有更好嘅情況，就有個更好嘅 solution，梗係最好完咗佢啦。因為我哋咧要盡早用律師信嘅名義咧，將所有現況咧寫到俾對方。因為法庭最後審嘅時候咧，佢會睇下你有冇盡早通知人啊。你人哋要阻止人哋嘅滋擾，人哋唔知，你都唔話俾人聽，你有個咁嘅 case，咁人哋點識 stop 啊？人哋唔識 stop 又點樣幫你啊咁樣，咁當然啦，你好難話，我同你講，我同管理處講，唔係個個管理處都啲大屋苑寫到明啊嘛，有啲係舊樓單棟物業，你都揾唔到。我哋要靠律師信嘅
嘅一個名義咧，將成件事嘅事發經過咧寫好晒，越早寫出去咧就越有利，因為如果去到打官司先寫翻一啲，法官亦都會覺得，你後邊砌翻古仔嘅啫。你有冇隱藏啊？你有冇你係咪你臨打官司你先砌翻成個故事啊？你如果越早寫，就會覺得真實性越高嘅。咁咁我啱啱聽到其實你哋有兩方面嘅專業啦。咁但係個業戶主一嚟到嘅時候，究竟係見你先，見法律先，定係見一個建築專業揾源頭先咧？通常喺我嘅接到嘅 case 一定係揾我哋先㗎啦。係。咁當然我肯定Vincent 佢有佢嘅客戶有需要直接揾佢，但係好多時佢都會可能要求我哋，如果即係預判到一個法律程序嘅可能咧，都會要求我哋即係協助翻先嘅。咁但係通常即係唔使驚話揾到我就話哇要搞停大官司，律師費都唔知俾幾多。因為我哋咧即係我哋呢個嘅律師樓裏邊咧有同事咧就係做咗一啲樓宇檢測嘅一啲讀過一啲相關課程嘅，做過培訓嘅。咁啊即係我都敢講就唔係太多會即係喺律師樓內部都有呢啲咁嘅讀過課程嘅人員。咁我哋通常咧都會主動咧去望一望佢間屋嘅情況。一個好初步嘅判斷，睇下你係咪你所講嘅嘢先。有機會去到睇，喂唔係喎，你呢個唔係漏水嚟嘅喎，再誇張啲講，咁就完㗎啦件事。可能話或者話俾個普通意見你由過佢批過佢就冇㗎啦，乜。咁如果一見到有需要揾測量師去到記錄翻當陣時漏水嘅情況，我哋就會轉介Vincent 就會過嚟睇一睇究竟嗰層樓係咩情況。咁我哋其實一路用，即係我哋都會用一個簡易嘅形式，盡快去到管理個案件。我哋亦都唔係一嚟第一下，我哋就懟封信出到去。有時樓上好友善咧，有時樓上開門俾我哋咧，我哋係有一部分嘅 case 喺佢嘅方式搞嚟搞都搞唔掂。竟然我哋走上去揾佢，佢肯開俾我哋。一開我哋就有機會解決問題。咁樣咁，所以我哋呢方面通常就係直接揾我哋就揾一個受過相關訓練，但係同時間又係法律人員嘅人去了解望一望，睇下初步幫到佢啲乜。咁就跟住然後再轉介 Vincent 啊，或者係咪要出律師信啊？呢啲就睇下對方個態度、反應等等乜。其實我哋一個好重要嘅理念，我哋係真係來去都講解決問題。嗱，我哋就唔希望件事複雜，所以我哋就一定會去做適當嘅檢查、勘察之後咧，我哋好重視就係解出個原因，我要將個所有嘅背景原因可能性解俾雙方聽。苦主又好，或者可能滲漏嘅業主又好，我哋佢明白個真相。嗱，我哋希望成件事係用一個倫理關係，而知道點樣解決問題，希望有共識去做。我哋唔想呢件事繼續膠着，繼續花時間。我哋都唔想上法庭做專家證人，因為我想做專家證人其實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其實大家都會傷咗和氣，我哋令到雙方咧解決唔到問題，唔可以最快解決。所以我哋同阿 Kelvin 合作就係、是。佢哋做一個源頭嘅一個簡單嘅一個篩選，覺得啲需要處理，我哋都可以處理。我哋用一個和諧嘅角度，希望幫到雙方嘅人。咁非常之好啊！咁我諗大家聽眾啦，即係我聽到幾個重點啦。第一就係我哋去處理呢啲問題嘅時候咧，可能有啲嘅人啦，就係純粹就係幫你去告人係啦，用呢一個理念就係我要去maximize我哋嘅利益咁樣嚇，咁但係咧如果你想快啲去解決到個問題咧，就首先要揾翻一啲係真係有心幫你快啲解決問題嘅人，係啦，去處理個問題，去揾出個源頭，就唔係淨係玩個程序。咁呢個第一個點。咁第二點咧就係去解決問題嘅時候咧，需要兼顧呢一個工程嗰方面嘅專業同埋法律方面嘅專業，咁樣先至可以即係按部就班咁樣去處理。同埋咧，如果能夠揾一個兼具法律同埋一個樓宇檢測專業嘅人嘅話咧，就更加容易可以直達嗰個嘅目標，就係而家應該做啲乜嘢係啦，係應該要去快啲去做一啲檢測啦嚇，保留記錄啊，通知樓上啦，去嘗試做一個調解啊，定係點樣樣，咁就好過即係兜兜轉轉，咁就揾好多唔同嘅公司，跟住轉嚟轉去，最後又好似究竟係要揾邊個先咧？咁樣就一頭煙。咁
咁當然啦，即係如果戶主真係遇到一啲自己無論係樓上又好啦，樓下又好啦，咁去 present 個 case 嘅時候啦，就盡量將自己已經過去試咗嘅方法啊、做過嘅溝通啊，或者排查過嘅東西啊，好有條理咁樣整理咁列出咧，都應該可以好幫到去俾意見，究竟依家應該做啲咩好？咁啊，再次多謝兩位專業人士今日過嚟同我哋分享點樣妥善咁樣處理漏水問題。咁大家如果有依啲嘅問題咧，咁就可以係揾我哋啦，或者直接揾Kevin 啊同埋阿 Vincent 啊去聯繫，咁就取得呢個支援。咁就多謝兩位。好，thank you，thank you。